龍咩啊？龍五係咪啊？係喎哇！好明顯現場朋友係有睇過啊，即係大家都係啦係龍五啊！哇，好酷㗎喎佢，係啊，但係我今次介紹呢一個仲勁過龍五㗎。咁犀利。係啦。咁我要佢出嚟講下先啊。好啊，我哋有請。請，小朋友你好，不如俾時間去介紹下自己啊。你叫咩名啊？大家好，我叫鄭川龍一。井川龍一，哇，係咪勁過龍五咧？ 1、2、3、4、5都係每樣嘢排第一啦嘛，可係咪啊？唱歌就唱先，哇，犀利！果然勁好多喎，龍一真係。龍一好，今日你幫我哋係會唱咩歌啊？同大家介紹下。世上只有同埋念親恩。哇！世上只有同埋念親恩喎，咁不如而家我哋去唱呢兩首歌俾我哋聽下咯，好嘛？好，我哋現場一齊鼓掌好嘛？俾小朋友龍一為我哋唱《世上只有念親恩》。呢首歌係我送俾 Jo 哥哥，祝佢新婚快樂。哇，好好聽喎，係咪啊？大家係咪好好聽啊？唱得，我哋再熱烈啲掌聲好嘛？想唔想再聽多一首咧？好唔好啊？龍一，下一首係咩歌咧？係念親恩。念親恩喎，有請龍一念親恩。呢首歌係我送俾在座嘅各位朋友嘅。
哇！多謝晒龍一小朋友，多謝真係非常之好啊嚇！有冇見到媽咪喺度喎？有冇叫説話同媽咪講啊？有，講啦，媽咪，多謝你多謝你帶我嚟帶嚟呢度唱歌。帶嚟呢度唱歌，係啊，係多謝 Jo 哥哥幫我伴奏同埋教係啦我唱，Jo 哥哥歌。就我哋嘅樂師，今日彈琴嘅，唔該晒啊！好好得，唔該晒嚇，好。咦，阿 Apple 啊，係嗱。